同豬扒去腳扒，認住大中細碼。牛扒、豬扒、你點解話自己啊？哎呀！唔係講我啊！咁你講乜嘢啊？而家有間懷舊餐廳出咗大中細 size 嘅鐵板餐，我而家就去自己試，冇你份。第一個呢，豬扒包啊！呢個呢係最細 size 嘅鐵板下午茶餐，最啱一個女仔食噶啦。咁呢個又咩嚟㗎？嗱，呢個咧就係中 size 嘅紐西蘭西冷牛柳啦。當然咧，佢唔好似和牛咁人流積型喎，但係佢都又香又腍，而且價錢仲好抵㗎。咁你不如落埋呢個秘製餐汁汁，試真啲啦。呢個咧就係最大 size 嘅鐵板餐啦。嗱，有牛扒、豬扒、雞扒、煙肉、魚柳同埋青口添，約多幾個男朋友一齊食都得添啊！我講先得要多啲女仔嚟呢度食喎。